11年前，我就同當時嘅班員，好似而家嘅班員咁樣努力練習，要將最好嘅獻俾上帝。隔咗幾年，上個禮拜我返到嚟參加練習，其中一首歌有一個位指揮要求速度要由92跳到96，但係唔可以太快。我就心諗啦，我喺教會敬拜隊乜嘢都唔做，去到 chorus 都會由92自己去到100嘅喎。咁究竟點樣一齊去到96啊？不過詩班正係咁樣一個對侍奉、對信仰、對神都係操練專注、認真同埋嚴謹嘅地方。讓我哋以10首嘅金曲重溫詩班10年嘅點滴，當中有會眾參與嘅地方，可以參閱長刊第47頁。請大家細心欣賞。可以喺呢度用詩歌歌頌讚美神，可以喺呢度同一班弟兄姊妹一同相交結連，真係好得無比。相信歷屆咁多個詩班員都會同我一樣，好感謝天父俾機會我哋可以喺呢度用音樂去侍奉、去讚美佢。但係好景不常，班員都試過面對困苦、悲哀嘅時候，甚至有啲班員要面對生離死別。而 POCC 作為一個整體，亦都要面臨裏裏外外、大大小小嘅挑戰同埋張力。除此之外，我哋仲面對住成長嘅忐忑、分工合作時嘅衝突摩擦，同埋人際關係嘅變卦危機，到大專聖樂界開山劈石、林林種種，到香港、中國、世界10年巨變，人在其中，何其渺小。
生苦短，世事無常，唯有上帝嘅光，讓我哋重新得到盼望，帶領我哋走出黑暗。望見光，何解苦澀裏面是甘甜？落寞仍存希望，在了解。望見光，仍已看破壞高，願唱歌，不再怕困絕境。上帝恩照過你我夢想。上主嘅恩光照出我嘅幽暗，令我明白人間如果要變得美好，必先要由我做起。求主幫助我哋。主使我帶着和平，獻真愛，如若已於分，將愛傳贈。甘心捨己送贈，不計路遠。坐上與海與寬恕，仿似你至真心。在十架悲的，在十架悲，在陽光，得從我永生，得享永安。喺 PUCC 甚至喺其他大專侍奉群體當中，我哋係一個可以經歷嘗試、經歷挫折、經歷苦楚。我哋感謝神，因為神嘅愛喺我哋當中。上主就係透過喺群體，透過我哋彼此有血有肉，同我哋一齊同在。佢嘅愛係何其深，同時係我哋幾大嘅福氣啊！我哋咧仲唱過幾次聖詩頌唱會添啊！就等我哋一齊去用呢一首耳熟能詳嘅主題曲，我哋一齊去感謝、去感激我哋嘅上主。情愛往生，所永繫有權。
喺 PUCC 入面，我哋有散有聚，有責備，有安慰，有笑有淚，有低谷有高潮。同樣，我哋咧亦有好多一齊玩、一齊傻、一齊發癲嘅時光。願呢啲一點一滴嘅回憶都成為我哋往後嘅動力，讓我哋用歌聲，我哋用生命去繼續去宣揚基督嘅喜訊。Sancti
各位觀眾啊，嚟到呢度，今晚嘅筵席都去到尾聲啦。頭先見到好多好耐冇見嘅朋友，真係有啲唔捨得添。係啊，琴頭先見到佢哋，真係諗翻過去好多嘅片段。唔知佢哋畢咗業之後嘅生活係點樣嘅呢？其實咧，我都就快要畢業啦。唔知咧喺呢個地方所學習到嘅，所經歷過種種嘅感動同體驗，喺以後嘅生活可以點樣繼續支持我呢？啲人咧成日都話出面嘅世界好恐怖，有咗份工就冇咗生活，到時候我仲可咩人講我嘅理想同我嘅夢想啊 Nicky， 咁你唔使擔心咁多喎。全因為你基督徒師班喺2013至2014年度已經委託咗一班舊班員成立咗我哋偉大嘅舊生會啊！我想問台下邊位係舊生啊？舊生會成立就係俾你哋一班老鬼。將來希望你哋仲可以喺飲飲食食為威惠之餘，更加可以一齊去彼此代禱啦，更新彼此嘅近況之餘，更加可以互相鞭策激勵，然後喺前面嘅路上面更加多同行嘅機會，唔好忘記上帝一切嘅恩典同埋託付。阿琴，聽你咁講，你又講得啱喎。我又記起上年度其實 PUCC 已經成立咗歷史編纂委員會，佢哋咧係一班委員，至於咧去肩負起做掌故嘅責任，佢哋將過去10年詩班重要嘅里程碑都去記錄落嚟，亦都將過去種種好珍貴嘅片段回憶去整理編修好。而且阿琴，你咁重要，你係一個資深老鬼，到時候多多指教啦。我有啲嘢想講呢。千年老鬼啊！大家好，我係08至09年加入 PUCC 嘅 Jack。咁我今日出嚟做咩呢？我想介紹一個團隊俾大家認識，就係喺度原理基督徒樂隊，簡稱係 PUCB。咁 PUCC 都不知不覺已經過咗10個年頭。咁原理基督徒樂隊 PUCB 都已經準備踏入第7個年頭。咁點解要特登喺今日10週年紀念音樂會嘅時候介紹原理呢？係因為原理第一代嘅隊員咧，其實都係來自 PUCC。咁喺有一年嘅 Jesus Week 咧，咁我哋需要一隊 Praise Team 咧去帶大家唱詩歌，去帶大家去敬拜啦，大家唱歌。咁嗰陣時咧，我哋一班班員咧，咁就膽粗粗咁樣就話：我哋搞一隊樂隊去幫手啦。咁我哋咧嗰陣時成立咗一個樂隊咧，就係當時原理嘅雛形啦。咁但係嗰陣時名都未有嘅。咁咧跟住完咗之後咧，我哋偉大嘅梁志輝咧就挑我哋機啦。你哋有冇諗過咧？喺理工大學成立一隊繼續傳承落去嘅樂隊咧？咁嗰時我哋咧其實真係乜都冇嘅。其實我哋人腳又唔齊啦，即係我哋嘅樂器係唔齊嘅。我哋又冇器材啦。咁如果你係 Poly 讀書，應該知道得個豆腐咁細嘅 band 嘅琴房添。咁所以基本上係夾唔到 band 嘅。咁但係我哋呢班人咧，竟然夠膽粗粗咁樣接受咗呢個浸會大學基督徒樂隊嘅邀請，佢哋咧嘅週年音樂會嘅真愛藍圖當中咧，我哋去做表演嘉賓。咁喺嗰陣時，我哋正式咧就叫自己咧做呢個理工大學裏面嘅基督徒樂隊。原理亦都正式第一次咧喺人嘅面前去出現啦。大家好，我係原理基督徒樂隊嘅教練，我叫呂成武。咁首先喺度好感謝每一位大專界嘅朋友喺過去呢6年呢，係讓到原理可以去成長。無論係校內嘅、校外唔同院校團隊，我哋再一次嘅感謝你。其實過去呢，我哋好多唔同嘅困難，但係今年呢，好感恩有7位嘅隊員願意承擔起呢個嘅樂隊嘅職務，願意成為職員去同上帝一齊去俾上帝帶領我哋一齊去同行。其實過去呢6年呢，一啲都唔容易過，我哋冇自己嘅地方，我哋好難呢喺大專院校裏面練習。但係感謝我另外一隊嘅敬拜隊叫 OSH， 佢哋呢俾咗一個好嘅地方，俾到原理一個地方去嗰個練習。但係我哋一直都渴望喺個葵涌嘅 band 房嘅地方，有一日翻到去紅磡嘅院校。我哋每次呢出車呢，我哋都要 call van 仔，葵涌去紅磡，葵涌去紅磡，暫時未有車。但我哋相信，我哋好希望有一日，我哋真係由葵涌翻到去紅磡。
但係直到上年我同隊長另外一位長笛手小明我哋傾嘅時候，真係我哋有機會翻到學校裏面練習。但係原來做樂隊喺學校裏面並不容易，因為我哋係非流動性嘅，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可攜嘅東西 ，M 啦、琴啦，鼓好多唔同嘅問題。多謝學校裏面唔同基督徒嘅團隊協助之下，我哋有機會喺學校練 band。但係學校練 band 都唔係咁容易嘅，你都知道學校係好多唔同嘅課堂上嘅啦。我哋一起 band，你就叫我哋整啲幾點落堂啊？大概10點鐘啦，咁同佢講。但係我哋都好感謝上帝一直喺好多唔同嘅帶領之下，我哋避呢度又避嗰度，我哋都可以經歷過好多唔同嘅時間。但係嚟緊未來呢一年又再一次有開始嘅時候，我哋又點樣去行呢？盼望大家為住呢件事情係繼續去顧念，繼續去禱告。而最後呢，我哋嚟緊呢下個星期呢，唔係嚟緊呢個星期日呢，6月28號亦都我哋嘅週年音樂會喺呢一度7點半鐘，佢名叫做飄零島，詳情可以參與場項。最後多謝每一位，我哋係原理基督徒樂隊。
好多謝咧 PUCB 堂務咧，喺過去咁多年一直去同我哋去同行，係我哋好重要嘅同路人。好感謝咧，佢哋咧亦都上台去同我哋一齊去唱詩歌。喺接下落嚟嘅2首歌咧，佢哋會繼續同我哋一齊去獻唱。亦都好高興咧，有一班舊生上到嚟台上面去同我哋一齊去唱歌。今晚嘅主題係掌故，意思係講上帝點樣去掌管住 PUCC 嘅故事。呢一切都係因為上帝嘅恩典同愛，所以我哋要立志，要全心全意咁去愛佢。我是基督尊貴。
今年10週年音樂會籌委主席 Sonia 啦，咁我哋好想咧去多謝10年入邊委身喺詩班嘅救生們，仲有咧我哋佈置為我哋舞台佈置好靚嘅舞台總監珠寶同埋燈光設計師嘅 Frankie， 仲有咧好想多謝為我哋化咁靚嘅舞台裝嘅 Mary Kay 嘅化妝團隊啦，同埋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為我哋默默咁安排所有嘢。最後咧想邀請我哋嘅梁萬傑指揮大人為我哋講幾句。我諗喺度超過10年嘅人一定係攞嘅多過俾嘅。我好感謝上帝俾我可以喺呢一度咧咁樣嚟到服侍，可以喺呢個地方嚟到延伸我喺浸會我所經歷嘅、我所睇見、我所學習。然後我身後呢一班有老有嫩嚇。呢度每一個面孔對我嚟講都係極為重要，但係我好想同你哋講，我哋有好多嘅時間，其實過去嘅10年裏邊，我哋有好多嘅時間咧都唔係走埋一齊嘅，特別係畢咗業嘅朋友，你哋已經各散東西，可能你有啲人甚至已經成家立室啦，好似我自己都係。我好想同呢啲朋友講，你哋或者喺你哋嘅路途上邊係會感覺到孤單，會疲乏，會覺得疑惑。請你記住，你喺 PUCC 嘅日子，即使你唔係記住 PUCC 嘅日子，請你記住 PUCC 背後點解我哋會走埋一齊。全因為你嘅背後就係唯獨係一個原因，就係我哋嘅上帝，就係我哋呢一位開天闢地、創始成終嘅上帝。剛才我諗咧，大家睇一啲嘅片段會覺得好疑惑。我哋唱一首講到關乎一啲大喜樂嘅拉丁文嘅詩歌，然之後喺度播一啲國旗啊、金正恩啊。咁樣嘅畫面，好似好荒謬咁樣，但係我哋正正係活喺一個咁荒謬嘅時代。我哋活喺一個好奇怪嘅時光同埋空間裏邊，我哋周遭發生嘅事越嚟越唔合乎常理。我哋 PUCC 同埋各個大專嘅團隊，仲有好多好多。我哋自己叫做基督徒嘅人，我哋喺唔同嘅地方、教會，又或者其他嘅場合，我哋會唱詩歌，我哋歌頌我哋嘅上帝。但係喺一個咁光怪陸離嘅時代裏邊，我哋可以點樣嚟到見證我哋嘅主呢？或許要求我哋嘅身體力行，去到更加淋漓盡致。或許要求我哋效法主耶穌基督嘅犧牲捨己，係去到更加淋漓盡致。我講呢番説話，我都係好戰驚，因為我都只不過係一個渺小嘅信徒，但係有身後呢一班人同埋面前嘅大家，你哋成為我嘅見證人，你哋成為我繼續喺呢一個城市活下去，堅持我嘅信念，堅守我信仰嘅原則，好重要嘅動力。但願我哋呢可以繼續用詩歌嚟到見證，更加但願我哋嘅生命就係一首詩歌。最後我哋會獻唱一首歌，叫做《我要唱歌》，好似廢話咁樣。但係呢首歌歌詞內容正正就係而家每一個大專詩班嘅班訓，來自哥羅西書3章16節。
裏邊講到我哋應該點樣嚟到生活，應該點樣嚟到歌唱，點樣將生活同埋歌唱連結起嚟。所以我誠邀各位在座，如果你識唱呢首歌嘅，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唱。願我哋今晚所唱頌嘅，我哋放喺心裏邊；願我哋今晚所聽到嘅信息，我哋都放喺心裏邊，以至我哋離開呢個會堂之後，當我哋進入嗰個殘酷嘅世界，當我哋進入嗰個其實10年唔會有人紀念，其實呢一小撮人唔會有人紀念嘅世界嘅時候，我哋仍然可以發光發熱，去相信我哋嘅微小嘅人能夠改變呢個世界。全人耶穌基督，全正